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即係有時認識一個新朋友啦，即係無論男仔或者女仔都好啦，你都要經過一段時間先至大概知道佢嘅性格係點樣樣嘅。係啊，有一個比較簡單嘅方法，一眼就睇得出呢個人究竟天生係比較男性化多啲啊，定係女性化多啲？呢個方法咧就好簡單嘅。係點啊？只要咧大家拎你嘅手板出嚟，嗱，咁我哋望咧就係望下你自己嗰個嘅無名指同埋食指。哦，咁咧究竟你個無名指係長啲啊，定係食指係長啲嘅？如果你個無名指長過食指嘅咧，就係你男性化相對多啲啦。如果食指長啲咧，就係天生女性化多少少啦。嗱，我哋見到我啦咁嘅樣，我係無名指長過食指噶嘛，即係相對嚟講，我係天生男性化係多啲嘅。嗱，講翻究竟個原因係點先？嗱，因為呢個咧其實咧係同我哋細個嘅時候喺媽媽肚入邊生長激素嘅環繞有關嘅。如果你係男仔嘅時候，睾丸酮即係或者男性嘅荷爾蒙嗰個氛圍係多啲，咁所以變咗你個無名指嘅生長速度係會比較相對係快啲，所以變咗會長啲嘅。咁如果女性激素多嘅時候咧，就會食指係會比較長啲嘅。咁但係當然戴定頭盔先。咁呢個咧係天生，即係你喺媽媽肚入邊嗰個環境導致你嗰個嘅生長啦。咁當然嗰個性格係你響出世嘅時候嗰一刻形成嘅，但係後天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影響你嗰個成長嗰個嘅性格啊、性情啊咁。咁所以咧，當然先天有佢嘅影響，後天咧亦都佢有影響嘅。